歡迎大家又嚟到暖暖即心陪你聽故事嘅時間。今日我要同大家分享嘅故事叫做小雲朵。晴天、雨天都是美好日子。文嚟自安布斯，圖嚟自莎拉馬西尼，翻譯嚟自海狗房東。好啦，我哋一齊嚟睇下呢個故事係講啲咩嘅。曾經有一朵雲，佢匿埋喺藍天嘅入邊，一直都瞓緊，沉睡住，等待住。漸漸呢，佢化為一縷白色嘅輕煙。呢朵雲不斷咁長大，而家佢係一朵小白雲啊！小雲朵話：我嚟啦！大家呢見到佢嘅時候都話：哇，真係好靚嘅小白雲啊！小白雲聽到嘅時候，覺得非常嘅驕傲啊！大家都望住佢，小雲朵就話啦：望下我啦，望下我啦！啊！當喺地上面嘅人開始望嘅時候，望住咗，佢望落好似一隻船，望落似一個寶寶，望落似一隻狗，再望真啲，望落好似一根骨頭。大家都好鍾意睇小雲朵，為佢哋變成唔同嘅樣。小雲朵都好樂意，亦好鍾意為大家咁做。但過咗一段時間，佢變得更加大、更加黑、更加重。你哋望下我而家喺度做緊咩？噓，佢開始落雨水啦。喺呢個時候，結果人們都話大件事啦，落雨啦！佢哋全部都跑開晒，打開晒雨傘，全部都走晒啦。小雲朵一路講：你哋要去邊啊？你哋返嚟望下我啦！你哋返嚟啦！佢一邊落雨，落個唔停。原來小雲朵已經變咗，成為一朵烏雲，而烏雲要做嘅事就係落雨啊！點解嘅？點解你哋唔再望我嘅？可以咁樣落大雨，唔通唔厲害咩？佢大叫起嚟，發出雷聲，轟隆，電光閃閃，但係都再冇人留喺度望住佢啊！小雲都好傷心咁喊住，再亦都冇人會好開心見到我啦！係咪大家都唔鍾意我呢個樣啊？係咪我變咗呢個樣，大家都唔鍾意啦？咦？有朵花，一朵路邊嘅小花，佢一度舒展住佢嘅葉，一路飲水嘅時候，佢話：我好開心啊！佢飲住一滴一滴嘅雨水。農夫呢，一邊望住雨水，幫住嗰
乾枯嘅植物生長嘅時候，佢一邊話：我好開心見到呢啲雨水啊！小雲朵聽到嘅時候，佢話：係咪真㗎？真的嗎？佢心情都變好一啲啦。係繼續落雨，因為呢個係烏雲應該要做嘅事嚟㗎嘛。啲魚一邊喺水入邊游，一邊話：我哋好開心見到你呀！雨水嘅水柱注滿咗小溪，慢慢流向河川，再流向大海。小朋友一邊踩住水凼，一邊話：我哋好開心啊！小雲朵開始笑啦，佢好開心咁話：係咪真㗎？啲小朋友話：係呀，係真㗎。於是烏雲一直落雨，跟住太陽出嚟啦，將最後嘅雨變成一道彩虹。落完雨之後，藍天呢好似變得更加光淨，更加光亮，亦都有雀仔喺度唱歌添啊！因為呢場雨，草地變得綠油油，所有田野、田園嘅植物都發芽啦。啲花呢，亦都好有精力咁望向咗太陽。小雲朵又唔再係烏雲咯，佢又變返做朵小白雲啊！呢個時候，太陽光係啱啱行，慢慢將佢變成一縷白色嘅輕煙。小雲朵再次匿返喺藍天入邊，進入佢自己嘅夢鄉，一直等待住你仲會再見到佢㗎。因為有時候我哋就係需要烏雲嚟落啲雨。呢個故事呢，就講到呢度啦。無論小雲朵係咩樣，晴天雨天都係美好嘅日子。今日將呢本故事都送畀大家，希望大家可以擁抱、接納每個狀態下嘅自己，佢都係美好㗎。過去嘅會再嚟，嚟嘅亦都會過去，就好似晴天雨天嘅一樣。好啦，咁今日暖暖即心陪你聽故事嘅時間又到啦，我哋下次再見啦。